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奥神啊。今日将会系我第一条玩 Minecraft 嘅一系列嘅影片。呢个系列我谂住继续做落去，做到唔想做为止。咁事不宜迟，即刻开始。出生喺呢个岛嘅边缘，隔篱系沙滩，再前面就系大海，后面就有平地。话唔定呢笪地方可以适合我居住。好。安装咗唔少模组，当中有一个出名嘅 Create Mode， 仲有另一个系呢个 Farmers Delight 呢个模组。咁我呢一个系列嘅目的咧，就系希望咧将佢所有嘅食物收集，仲有交通嘅系统。咁首先都系最基本嘅开始。好，呢度有个峡谷，又唔系峡谷嘅，不过都暂时见到有铁、有煤炭、有铜，都可以落去嘅。在我哋开始，当然系要制造工具，嗰个石头。落嚟啦！点搵木稿？即刻进入石器嘅时代。好，石稿，掘多啲石头，有唔少嘢可以整。OK， 啱啱见到嘅铁。啊，喺上面，上面，我呢度都有。咁关于模组嘅嘢咧，咁其实继续玩落去，应该就会知道噶啦。慢慢玩落去就慢慢出现所有唔同嘅模组，有得两个咧比较特别嘅。首先。都系掘多啲嘢，我希望整多啲嘢先。一开始为自己嘅开始做好个基础，不过咩都冇，整个石斧啊，探索下，系咪好似冇嘢探？我见到煤炭，煤炭喺边咧？啱啱见到上面有， okay， 搭桥过去，跳过去。整啲火把，光啲。好，烧一烧啱啱掘到嘅铁，掘埋晒呢啲煤之后咧。等掘到一定程度先，地图我特登系唔显示个时间嘅，咁因为咧就只有望到个天先可以见到个景色，到底系天光啊定系夜晚？呢度唔少，唔少嘅煤。有多好个冇整铁嘅嘢，铁嘅稿 ，OK， 走啦。哎哟，冇事，跌咗少血。搵食物开始要，因为咧饱食度都跌咗唔少啦，上到嚟就得啦。对面有。因为皮革咧系整背包，暂时可以整呢个背包。背包嘅格数多少少，仲有佢哋都有食物提供俾我 ，OK 嘅，烧烧先，
睇嚟天色都暗啦，逐渐。隔篱铺任何一样嘢冇穿装，但系呢度有几只羊，杀羊，剪羊毛，剪羊毛啦，见有两个。好，去剪羊毛。第一个夜晚，羊毛。诶，点解剪得一个嘅？哇，好少啊，剪得少少。嗯，好危险，好危险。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有冇怪咧？暂时未有。有啦，有啦，有啦，出嚟啦！整床。啊，调转咗，调转咗。OK， 瞓一觉。第一个夜晚。呢个叫 Apple Skin 呢个模组，好容易就可以睇到佢回到几多。回到几多血同埋饱食度，哇！翻过有啲难度，好似向东走。嗯，冇见过噃，但系呢个洋葱、紫红球花系咩嚟啊 ？OK， 唔好知系咩嚟嘅。再剪多少少羊毛落嚟先，出三个啦。OK， 都系向右走。OK， 再杀多两只牛。啱啱好有十二个皮甲，可以直接升级成大背包，但系仲要有一条线，咁咪。合唔到，啱啱剪完你要即刻出咗嚟。呢度仲有个窿，新矿都掘一掘先，系无组啲嘢嚟嘅，反正系。哦，呢度有个大水嚟噶，先。這个岩浆化好似喺无组里面有用。有更加深嘅，這個就是大洞穴啦！哇，跌咗下，掘下先，有啲咩特別嘢先，可以俾我掘下。Creeper 唔掘，嘿，殺咗你。OK， 睇嚟好大個洞穴喎，探索一下先。有个僵尸行过嚟，一下两下搞掂佢。仲有一只，再嚟。睇下，好危险啊！单啲跌咗，跣咗手啊个雪仔。咩嚟啊？呢个咩金石啊？呢个唔知叫咩金石，会唔会啲咩用咧？哦，我哋装饰嘅，睇落去几特别啊！我第一次见，从边度嚟嘅咧？有少唔好记得啊。好啦，一目了然有钻石，有钻石，得一粒。就咁睇落得一粒，小僵尸，小僵尸，小僵尸，我跌咗落街，睇下先，有啲咩办法可以快少少落去，烧啲铁，铁，烧少少好啦，够啦，将桶水捞起身。再倒水落去，应该 OK， 应该冇问题。OK， 有四个铁，四个铁应该够啦。整桶水，整桶水嚟，好，跟住再整多少少嘅铁镐，
整多一把，边个位落好呢？咁样啦，咁样啲水唔会周围飞。OK。钻石喺度。哦，好靓啊！发光嘅鱿鱼，钻石，第一日就揾到钻石啦，真系快嘅啫。得一粒，唔系嘛？得一粒啊？好少喎，仲有冇？仲有冇？冇啦。唔好够，得一粒，唔够使。哎哟 ,GG。OK 啦，可以整好多嘢啦。好。好啦，就直接嚟啦。中。大。好。我哋 set 咗 V 掣打开，按 V 就可以打开啦。将呢个掉上去啦。呢个都掉，未必用到，呢个就未必用到啦都。好，搞掂。哦，水晶，水晶好似唔系好有用。伏击，一下搞掂。有冇钻石？睇下有冇多几个钻石。要插落去先得，如果唔系冇光，好大哦、啊、呢、這个地方，岩浆湖，好恐怖、啊、哦，下面好多怪、啊，诶、欸，两个钻石，哟，暴露出嚟嘅钻石，仲有冇？仲有冇？睇下仲有冇？得咁少，点解嘅？唔系好够，真系好彩仲有一个。呢次有得挂，唔系净系得粒啊嘛，又系得粒，系我黑仔你点啊？好啦，唔紧要啦，总之都好啦。嘿，钻石稿第一日就搞掂啦。呢个剪刀求其放一放得啦。好危险啊！呢度，不如掘多啲铁就 OK 啦，搞定。有红石，掘一掘先。有冇钻石呢？好似话越低越多钻石嘅。标个点，远古嘅城市，第一日就俾我揾到，满足一下我嘅好奇心，慢慢行，慢慢行，慢慢慢慢咁样行。自从更新之后，从来未嚟过。闪闪下，又闪闪下，忽明忽暗咁样样。尽头啦。不过我记得应该系城市，应该喺底下，因为我记得呢、這个佢嘅城市嘅新城喺最底。嘅，啊，系呢个啦，系呢个啦，佢召唤嗰个，唔记得咗叫咩名，应该系嗰啲守护者。哇，诶，新块头，新块砖，清理一下先。
OK。好。哦，有唔少嘢攞走曬。好啦，其實我覺得足夠啦，既然揾到呢啲嘢。現在就走回去上面啦。OK， 找到个出路，找到个出口位，应该比较容易回去了。现在哦，见回刚刚的水晶那里了。 OK， 那应该走，继续走，跟着我的火把行直走，好像就是上面。咦，有钻石，玩尖啊，咁都見得到，割咗先，冇理佢，冇理三七廿一，好似人肥我，危險。咦，有另一個，仲有冇咧？睇下先。鑽石稿點解同我直轉去鑽石稿咧？設置一下先，唔要啦。一下子飞奔回去，是不是在肥我呢？怕怕地啊，被人肥一下可能就跌了街。我上来这里只是短短的一步路，我去哪里下来啊？咁奇怪，又唔系好记得。哦，僵尸，僵尸，打。OK。睇下喺边先，到底喺边可以翻屋企？又唔系翻屋企啊，翻翻上去地面。记得系个水源落嚟嘅噃。啊，喺呢度，喺呢度，我突然间有少少印象呢个位。啊，呢度呢度，揾到啦，安全。出面天黑啦，应该，唔系啊。日头嚟嘅噃。記得是不是有馬的呢？等等，可以捉隻馬。有，對面有馬，沒記錯，剛剛真的有馬。看看先，殺了隻牛先，牛是最重要的，拿多些食物，多些食物的儲備。看看這隻馬什麼狀態，9.3， 咦，速度咁快呢只，跟住血量多啲啲喎，乖乖地乖乖地，夜晚啊夜晚啊，帮帮手啊，夜晚啊 ，OK，thank you， 瞓觉先，瞓觉瞓觉，做咩唔瞓得嘅？我走，你哋冇走去，走咗去我就冇代步工具啦。好，打开地图睇一睇先，睇下边度有得行。有架船喎呢度。OK， 我想揾村庄啊，攬佢哋啲食物。
呢度綜合能力啊，呢只最勁啊！好，即刻拋棄你，就呢只啦。Oh yeah， 搞掂。好啦，一路向，下面有群白馬喎，跑得快唔快？唔快就唔要啦，快就要。睇下先，有冇一個速度係超過呢只嘅先？好，虛有其表啊！既然我行咗咁耐都冇一個村莊嘅話咧，揾一個比較平坦少嘅地方去暫時先起一個屋啦。譬如要話平坦嘅地方，好似呢邊好啲喎。好啦，咁不如就喺度起一個據點啦。呢度啦，就決定起喺呢個位置，放一放。缺少嘅就係木頭啦，唔夠木頭係起唔到屋嘅。隔離伐啲木先，搞掂。好，喺附近種少少樹，直接喺附近種比較方便。暫時資源好短缺，不如咁啊，將你困住喺落去。首先清理一下現場，就可以方便我哋起屋。少幾支生命之火把，照亮喺呢度。OK， 應該就唔會有咩怪可以喺度生出嚟啦。好，咁成套鐵裝整咗出嚟先。好，搞掂啦！好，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系个好开始嚟嘅。今日得到咗钻石稿，咁仲得到咗唔少嘅铁喺度烧紧。今日就去到呢度啦。咁下一次要做啲咩，就下一次先决定啦。多谢大家嘅收睇，咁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